澳洲廣東話話你知。2022年8月29號，今日 ABC 嘅網上新聞有一條片入邊影到一個小朋友喺 Adelaide 嘅球場上踢波，但係咧就俾一隻雀狂追喎。追佢嘅雀咧就係大家而家喺畫面見到呢一隻啦，英文咧就係叫做 Magpie。如果你移民咗嚟澳洲冇幾耐，而今年嚟緊呢個春天係你第一次喺澳洲過春天嘅話呢，咁你要留意啦。呢一隻雀喺澳洲呢，周圍都會見到嘅，而佢哋喺春天嘅時候呢，仲會變得好惡，周圍去襲擊人噶。以前有唔少嘅新聞都報道到無辜嘅市民俾呢一隻雀襲擊，有啲傷勢都好嚴重添，又有人呢，因為要避開隻雀嘅襲擊呢，跌到頭破血流。Magpie喺春天嘅時候會襲擊人呢，因為佢哋想保護佢哋嘅雀仔 BB。如果你俾佢認定你係危險人物嘅話呢，佢就唔理3721追住你噶啦。澳洲有研究發現呢，呢一隻雀呢係好聰明嘅，佢哋可以認得呢成超過100個人嘅面孔噶，而且佢哋呢亦都會中意霸地盤噶，喺一個地方呢住上10年8年都唔會走嘅。所以如果你今年俾佢襲擊過嘅話呢，好大機會你以後都會繼續俾佢襲擊噶。我亦聽過有人喺無計可施嘅情況底下，隻雀仔唔搬，唯有佢自己搬嚟避開隻雀仔啦。網上有好多唔同嘅建議，教人點樣保護自己免受到呢隻雀仔嘅襲擊。呢隻雀仔呢，尤其中意襲擊踩單車嘅人，因為踩單車速度快，佢覺得佢哋嘅威脅性大。所以咧，有啲踩單車嘅人喺佢哋嘅頭盔上高黐一對大眼睛，諗住嚇走隻雀。除咗踩單車咧，跑步嘅人咧都係高危一族喎。咁跑步冇理由戴住個頭盔噶，不過至少都應該要戴翻副太陽眼鏡，費事佢啄親你對眼啊。由於呢一隻雀咧喺春天嘅時候咧殺傷力真係好大嘅，所以咧維州政府咧喺網上咧係有一個地圖，話俾大家聽邊度係高危嘅地點。另外咧，亦都有好多 local council 或者係喺當地嘅熱心居民，如果知道有最近雀仔襲擊人嘅事件呢，都會黐一啲 notice 出嚟通知大家嘅。嚟緊呢一個9月呢，都係危險嘅時期，大家出入就要小心啦。至於我自己呢，喺我住嘅附近，我當然知道邊條街係高危啦，所以我就索性避開嗰條街，最近唔去行佢啦，唔需要同佢爭一日嘅長短啦。俾佢威住先咯。